咧想整個小型嘅伏家茶，伏家茶中文我唔知係乜喎，咁咧真係因為冇中文名，咁佢係意大利嘅一啲好傳統嘅屋企即係會整嘅一啲好簡單嘅麵包，咁所以咧就做法都好簡單嘅。咁就我整個小型啲嘅，因為通常我哋整一個咧好大個，即係咁大個咁但係我整個細啲嘅，咁樣我哋幾個屋企幾個人食，唔使咁大個，咁就所以我用份量就一半啦。如果整咁大個咧，就需要500 gram 麵粉嘅，咁我而家呢個咧就用250 gram。你用即係用呢個高筋麵粉又得，我用呢個係 all purpose 嘅啫，大約係70% hydration 啦，咁所以呢個有175 gram 水啦。又有兩派講法嘅，有一派咧中意話要猜下佢，有一派就唔猜㗎，就咁整埋一嚿咁就有即係我自己覺得冇乜所謂，所以我就會輕輕地稍稍 mix 佢一齊啦，就唔係點猜啦。咁啊中間整個窿啦，咁啊鹽啦，鹽你隨量啦，我自己落大約半，即係呢個250 gram 大約半茶羹到啦，唔好太多，費事好鹹啦。酵母大約即係呢個 dry yeast 大約1/4到半羹到就夠㗎啦。咁當然啦，即係你自己睇啦，有啲做法咧就係話，如果你嗰啲酵母係唔係經常用嘅，你唔肯定佢係咪active 嘅，咁啊穩陣就將酵母浸下水先，咁然之後 make sure 佢係有氣泡啦，咁即係個酵母味冇問題嘅，咁你先至擺落去啦。我都好肯定我啲酵母係 active，咁所以我就咁倒落去算數。咁跟住咧就要落油，咁油咧又係大約，咁我大約咧就係2湯羹到啦，大約嘅啫。跟住就落水啦。就噏破你啦，咁我就稍猜佢一陣間咯，咁就唔會猜到佢真係起晒面筋啊咁樣噶啦。咁因為其實唔需要咯。咁有啲就會猜到，即係中意即係正常整麵包就會猜到佢起晒面筋啊。咁最猜10分鐘到啦。咁呢個我諗我係咁易猜佢3至5分鐘到都 OK 嘅。咁咧大約猜咗都係4、5分鐘啦，咁就算啦，我就唔諗住再猜，因為唔需要。稍將佢整成一個球形先，咁啊少少粉啦，等佢稍變成一個波形先啦。就揾一個呢啲咁樣嘅盤啦，落啲油啦，咁就將呢一嚿嘢咧，成嚿擺個落去，碌佢，外邊都擺啲油，咁啊冚住佢啦，大約擺2個鐘度啦，發酵咗2個鐘頭啦，咁都基本上漲咗有一大差唔多1倍，咁我覺得差不多啦。咁首先咧就預備一個焗盤啦，焗盤面可以落啲油 ，polenta， 咁啊 polenta 我又真係又唔知係乜，好似中文即係唔知中文係乜啊，好似叫小麥粉啊。咁因為個底有啲 polenta 咧就有啲香味，咁跟住就攞咗個麵團出嚟啦，咁個麵團就盡量將佢整到冚住個 pan 咁咯，差不多啦。嗱，伏家茶咧就可以個面度咧，你可以擺好多唔同嘅材料，因為呢個其實係意大利式嗰啲家庭嘅麵包，咁所以媽咪中意擺咩落去就擺咩落去啦咁樣嘅，咁所以好多嘢都擺得落去嘅。咁譬如洋葱啦，啲香即係總之你中意覺得係好味嘅擺得落去嘅，咁蘑菇啊，甚至人擺薯仔啊、番薯都有嘅。咁我就諗住簡單啲啦，我擺幾樣嘢上去啫，蒜頭、橄欖，咁有啲 cherry 茄同埋有啲 rosemary，
落少少油喺個面，咁啊搽勻啲油佢，咁跟住咧就可以有啲窿紋落去，咁啊可以譬如呢條就做啲花紋，一成條擺咗落去。咁啊蒜頭啊呢啲可以隨意就鋪落去，鋪就塞一塞佢落去，跟住咧就將啲橄欖入去啦，咁鋪啲上去，咁跟住就將啲番茄又鋪埋上去，咁番茄就可以咁樣扼佢，咁跟住亦都可以將啲 rosemary 咧，再撒啲 rosemary 嘅葉上面。又撒少少鹽啦，唔好太多，唔好搞到個面太鹹。亦都撒少少黑胡椒。咁又冚住佢，大約擺翻1個鐘到 second proof， 咁先至入焗爐。咁 second proof 咗差唔多1個鐘頭之後咧，睇睇嗱，仲有卜卜啊，非常靚仔。咁呢個時候就可以焗噶啦噃。咁我就之前已經 preheat 咗焗爐220度，已經 preheat 咗半個鐘啦。咁啊跟手就將佢擺焗爐咯，焗咗半小時啦，咁應該就得噶啦。咁而家咧就攞佢出嚟，哦，搞掂。咁而家就相當之熱，咁啊移過去個板度攤佢。咁啊 focaccia 攤凍咗啦，咁啊切開嚟睇下咩樣咯喎。我哋睇睇中間心，好靚仔喎。哇！切好晒，每一件就係咁嘅樣，相當靚仔啊！咁呢個 focaccia 就完成啦。